直至到花旗少林，我同佢隔空一戰，佢拍緊，我又拍緊，佢係差唔多隔晚啊打電話嚟，星仔你同我嘅合作，當其時如果冇信心，你唔好再揾我，你最好嗰一刀就好似莫雲係劈落阿 Leon。Jeff 導演又想即係其實有講下你話你個台灣蟲個角色，你大家都好記得嘅，即係有我啲台灣網友都問你點解你寫台灣人一定要望住，成日要望住高望高嗰啲，點解咧？有啲台灣影迷啊，好中意賭聖，亦都成日問咧，你要咁樣寫台灣人嘅？點解？你係咪見到啲咩細節，即係你有啲觀察，所以你覺得咁樣寫法咧？台灣蟲 No，呢個係純粹一個導演同一個演員喺度大比拼。and 等我要佢係真係跪低一次嘅做法嚟嘅，因為當年嘅周星馳，每一個人同佢做戲咧，都要跟佢節奏嘅。嗱，佢你要跟佢節奏，佢唔係 force 你喎，係因為佢真係叻啊！佢嘅喜劇節奏真係叻到不得了。咁所以好多時候，如果你自己跟唔到佢嘅節奏咧，反而你係唔好笑嗰個嚟嘅。但係如果你跟到佢嘅節奏咧，佢又好笑，你又好笑。其實有好多演員有壓力嘅，同周星馳一齊。你睇毛舜筠嗰啲訪問，你就知道㗎啦。即係佢其實佢話佢都知道阿星仔啲節奏啊點嗰啲嘢。咁啊，君如都會講佢嘅節奏點。咁當其時我做台灣蟲，我心諗我係導演嚟㗎嘛，我點會跟你節奏啊？亦都跟唔到啦，你咁叻係咪啊？咁我只要我擔天望定係咁成日望住個天咧，係你睇住我個節奏嚟嘅，根本就係我唔使睇住你嘅節奏點嘅啫。星仔好聰明噶嘛，拍咗兩場戲仲唔知你條咁啊？劉鎮偉真係用個咁嘅方法，你都算抵死啊！咁跟住有一日走嚟同我講：喂，導演啊，喂，搏一場我可唔可以睇到你個面嘅咧？咁本來嗰場戲係冇嘅，跟住我話我明，你想睇到我面啫。好，咁我就即刻臨場寫一場戲，喺嗰度阿張敏開槍喺上面樓上樓下打到開槍之後，跟住我就企出去騎樓嗰度，我企喺個石壆上面，咁我就喺嗰度，跟住吳孟達就同阿周星馳騎膊馬，咁啊終於見到呢個樣啦，咁得啦，還得你心願啦。咁即係嗱，呢個就係當時導演同演員啫暗中喺度，大家一個遊戲嚟嘅咁樣咯。所以嗰個演繹嗰啲咩台灣觀眾或者香港觀眾諗我特登要創一個乜嘢，唔係，我係完全一個私心，我係唔想跟佢嘅節奏啊！我完全係望住個天，佢跟我節奏啦，咁。賭聖你仲有冇咩好難忘嘅咧？初啊，因為不過阿君如姐都話喺《焦點影人》嗰度嗰本書咧，佢都話你係好叻用佢嘅，係咪？其實咁唔係，佢讚我啫，佢褒獎我啫。唔係君如，你睇佢我覺得用佢用得最叻同用得最盡係佢老公喎，應該。係陳可辛用得佢最盡喎。啊，咁我覺得我係其中一個我諗係我哋大家喺某程度下係好了解對方嘅。咁而呢個了解係基於有一樣嘢係好重要嘅，between佢同我係信任。佢好信我，我又好信佢 deliver 到嗰樣嘢俾我。都係東成西就啊！即係當時嗰啲演員有一啲係我叫佢咁做嘅時候，佢好驚啊！因為佢個形象我唔可以咁樣，喂得唔得啊？導演嗰個咪就係個信任問題咯。咁但係我又 convince 到佢哋，咁我 convince 到佢哋其實我好簡單嘅啫，我做一次俾你睇就得㗎啦。咁我做一次俾你睇唔係要林青霞你笑喎，你笑有乜咁好睇啫？呢個你林青霞笑係現場反應即刻笑。咁佢原來咁做會咁笑㗎？哦，即係佢會有個信心。咁當然佢唔知道唔同人做有唔同嘅效果嘅，可能真係做咗都唔好笑嘅啫。但係至少喺嗰個時候，我 build up 到個信心俾佢。
同樣阿 B 鐘鎮濤都係㗎，阿黃重陽，哇俾隻靴掟死喎你！即係嗰時候好荒謬啊！大佬嗰啲嘢，但係你諗埋啲嘢好荒謬。咁講翻呢個賭聖呢度，咁啊君如同我之間咧係有好多默契喺前邊，由我第一次拍佢《霸王女福星》啊，然之後《猛鬼大廈》，然之後跟住《流民差婆》啊，《私家重地》，跟住有好多嘢我哋 build up 咗，變咗好多嘢。我其實有陣時我一埋位咧，我其實我都未去到。講俾佢隔離嗰個拍安嚟聽，佢已經叫佢喂阿拍安嚟過嚟，一陣間講，即係佢已經係知道個導演大概要乜嘢，大家配合啲乜嘢啦。係。咁所以君如係我可以講喺女演員嚟講係即係女演員個好多都信任我，阿妹都信任阿妹。我會覺得佢係最了解我嗰個咯。我覺得，不過係咧，如果你講翻之前咧，其實真係我記得《霸王女福星》啦，即係你係寫佢一個同俾阿炮哥啊錢立文最尾係呃咗嗰個，都好深情。我都幾中意嗰段情嘅，即係原來最尾你對佢咁真心，原來佢係利用你嚟呃你，嗰個係即係我覺得你係喺呢個《流民差婆》之前，你又俾咗一個，又唔係淨係喜劇喎，一去到後期，點解又突然間轉咗通，變咗一個愛情嘅一個悲劇咁係咧？你幾得意呢個係變咗咁樣？呢個咪係潛伏咗喺我個心裏邊嘅心魔，係但係嗰時候唔夠膽爆發出嚟啊嘛，嗰時係淨係咁試下咁啊，係直至到《西遊記》咪大爆發啦，《西遊記》嗰時直情係嗰啲有睇完午夜場之後，你直情係 feel 到香港啲觀眾直情係。搞咩啊你啊！我想笑，我準備入嚟笑噶嘛？點樣搞到我有眼淚啊？即大家好唔鋸啊！嗰時候係好唔鋸到嗰個午夜場完咗之後，第二日呢個周星馳約咗我喺香格里拉酒店半島香格里拉半島下香港嗰邊，我睇見佢個樣直情係望住我係謝晒，係冇晒信心。係冇晒信心。周星馳由識我到賭聖，即係破咗紀錄到新精武門啦，一路新精武門都唔算係，因為新精武門唔係全部我拍噶嘛，我係搭單幫左仲星嘅。咁啊，主要都係阿左仲星拍嘅。咁但係即係嗰時候我睇到一個朋友喺幾年之間突然間係好失望。嗰時候我淨同佢講我喂。咁梅人爺唔好拍啊！大佬唔好搞我拍啦咁，跟住佢又唔制喎。咁佢又係啊，咁就猛問我咁呢個題材點樣啫？即係佢之前好少問我呢啲嘢啊嘛，你越問我咪即係話俾佢聽，你越冇信心。咁即係，但係佢又就我就到而家我都覺得奇怪啫。佢即係點都要可能簽咗約啦，大家都要拍啦咁樣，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理由啫。咁所以到我落筆寫回魂夜嘅時候，係根本係寫緊我自己同周星馳之間一種最痛苦嘅關係，即係你天才同白痴一線之間嘅。咁同埋星仔，你同我嘅合作，你如果再上一層樓，你當其時如果冇個信心，你唔好再揾我。你最好嗰一刀劈落嚟，就好似莫雲係劈落阿 Leon。嗰度即係唔好再大家喺埋一齊啦，咁樣係咯，即係咁樣，即係你諗下，因為但係當時冇講出嚟㗎嚇，即係我同周星馳係冇講出嚟呢班，係我自己嘅心情，我唔知佢自己有冇 feel，我拍一隻咁嘅故事寫落嗰隻嚇，但係我真係估唔到好多年之後，佢打電話俾我。跟住之後問下我個健康點，我心諗你會咁鬼得閒嚟問我啲健康？你條粉腸咁關心我，幾年唔打俾佢，突然間打，原來有個古仔叫做《少林足球》，咁佢開始揾我啦。我話好嘅，咁啊開始咪度劇本啦，幫佢諗呢啲嘢啦，咁樣啦嚇。唔係啊，錯咗，嗰個係《少林足球》已經係少林足球之後，功夫係咪？功夫啊！功夫之佢打嚟揾我，
咁我嗰時候我心諗翻點樣揾我？嗰時我啱啱拍完呢個《天下無雙》係翻嚟加拿大，我冇諗住翻去拍戲噶嘛，咁樣啊。但 anyway 呢啲係後話啦，唔好講。即係講翻前面喺霸王女福星、賭聖同君如之間點解會產生咗霸王女福星啊嗰扎嘢啊咁情深嘅嘢，其實係一路都潛伏咗喺我自己心裏邊，亦都喺君如心裏邊都，即係個心裏邊都有嘅。因為君如都係嗰種演員咧，我會形容嘅就係叫做唔甘心。唔甘心嘅意思就係話，佢唔甘心，即係唔係話佢唔中意拍喜劇喎，佢都中意拍喜劇，佢好 enjoy 拍喜劇。但係佢好想去嘗試其他嘢，但係好多投資方唔會嘅，好多導演係唔會嘅。但係我同佢已經係去到一個即係嗰個大家嗰種友誼之間，我哋覺得好似大家應該去試，佢同我都應該大家去試下嘅。你諗下嗰時佢都未拍四面夏娃，乜都未試過，走啲咁文藝嘅戲，我已經霸王女星最後尾嗰段走段咁嘅 drama 愛情，然之後到林文差婆直情離晒譜啲，唔使佢搞笑嗰啲。咁你諗下啲投資方唔制啊嘛，咁係因為我喺前邊幫呢個投資方賺咗兩部戲嘅錢，咁所以呢個投資方先肯呢度啊嘛。咁所以即係呢啲嘢係潛伏咗喺佢身上。亦都潛伏咗喺我度，咁啊到我喺後邊九一神雕後嚟，我就開始試啦，但我未試得好全面，但係直至到《西遊記》啊，真係我淨同星仔講嗰個古仔嘅時候，星仔自己都有懷疑嚇，唔係話愛情片周星馳唔係咁啊？我話係啊，試下，我話你當其時佢又咁紅。我喺嗰個年代又係咁紅㗎啦，大家死就一齊死啊咁樣。你覺得你作為一個即係創作人咧，你點樣去即係去話係咪好難咧？你去即係令到個投資方肯俾你去行呢部劇，即係好似賭聖啊，或者即係挖創一啲新嘅嘢出嚟，即係賭聖或者係通常都係咁，應該係講話喺90年代到尾啊。我同黃晶都可以叫做長勝將軍嚟。係。我哋係90%幾係我哋啲戲都賣錢嘅，就算個票房好低，去到金裝大酒店，馮秉仲埋單，結晒數，都賺好似唔知10幾20萬嘅。即係東南亞嗰啲都。嗰部劇賺得最少啦，即係全世界嘅發行完之後，佢唔使蝕錢，佢都賺錢嘅。但係佢個版權 copyright。好多年之後一路咁賣錢㗎嘛，嗰啲係講 first round 第一輪。係。咁我通常如果去到呢啲咁嘅情況，首先嗱，譬如講林文差婆啊，我喺前面幫黃海賺咗2部戲㗎啦。係啦，猛鬼大廈。咁所以去到第3部，我要求呢樣嘢實，同埋我會通常我會將嗰啲 budget 壓低啲嘅。咁補咗佢個風險，咁最後尾佢林文差婆佢都賺錢㗎，只不過冇前面嗰2部賺咁多啫嘛。係。好啦，第2次我做呢件事嘅時候咧，就係92黑玫瑰。91神雕俠侶賺大錢，跟住Game Boy 小子又係賺大錢，賭霸嗰啲又係賺大錢。咁我想搞部唱歌啫喜劇啦，諗住冇事啦，真係冇人開俾我。係我走到去盈濤，咁我浮樂年就陳善之搭線嘅。咁成部戲你有冇諗下？嗰個時候我嗰啲 budget 已經2000幾萬添嘛，去到我670萬要拍完部戲，670萬喎，所以我將個導演費減到好低，當籌資乜嘢，咁所以亦都呢部戲亦都為我帶來咗一個好意外嘅收穫，因為嗰個戲賣錢賣得好犀利。咁喺嗰個時候，92黑玫瑰係我第2次。我係即係試圖一啲嘢，有啲投資方唔夠膽，因為唱歌係一個好大風險嚟嘅。唱粵語長片嗰啲歌，大佬真係搞咩啊咁？咁啊，後來都帶咗阿李克勤再唱啊，舊歡如夢。咁第3次咧就係星仔《西遊記》。咁因為我拍完佢賭聖之後咧，我一路其實左仲星嗰個我係監製啫嘛，我唔係真係拍佢。咁我一路都唔拍佢嗰時候，
直至到花旗少林，我同佢隔空一戰，嗯佢都知道係隔空一戰嚟嘅。嗯嗰戰係賀歲片大戰，係啦，劉鎮偉揸住一個周潤發係咪啊嘅票房已經跌到落1000噶啦，合道股飛。當其時嘅周星馳全部3000幾、4000幾、4000幾咁，票房好高嘅破壞王，咁就對打賀歲。係啦但係當其時我哋兩個係可以嗰種當年嘅宣傳，犀利。嗯咁啊，我哋可以去到點樣咧？佢拍緊，我又拍緊喺北京。嗯佢係差唔多隔晚啊，打電話嚟，喂，聽日我嗰場戲咧，我就想咁，嗯咁我又真係用心同佢度喎。嗯我真係用心同佢度，我真係想睇一次賀歲大家對打係會點樣。係結果嗰個賀歲俾我花旗少林打冧咗佢，星仔喺嗰幾年係未輸過，係同埋嗰時候發真係去到1000嘅個票房跌到。咁我哋贏咗之後好開心啊！我哋贏咗唔知3600定3000，佢又3400、3300咁上下。咁啊開心到不了。咁嗰時候咧，我又隔咗1年都唔拍佢，我就去拍《都市情緣》啦。係拍黎明啊。咁有一日佢打電話俾我，佢就話我開公司，即係你一定要幫我第一步，你一定要幫我。咁我好咗出嚟傾下偈先。咁呢啲等下一次有機會好啦，係啦，你聽到啦，係啦，俾你聽。咁啊真係好多謝阿劉鎮偉導演。哇！我哋真係紙啊，真係實在太豐富。咁我哋就定我哋約定阿劉鎮偉導演，我哋下一個時間，我哋再傾後邊。即係好似阿晶哥啦，都繼續突然間攞咗你個賭聖啊，賭聖2賭聖3，你自己有冇啲唔係咁冇問題嘅？咁呂奇嗰個時候咧，好多人又有俾過好多唔同嘅版本俾我，有 even 去到其實梁家輝係好後嘅個選擇。其實講係你個筆名啊，即係呢個技安啊，其實係點樣嚟咧？其實大家一個朋友之間嘅笑話嚟嘅。即係新精武門同埋呢個萬馬威龍係咪其實本來一集嘅咋？一開始嘅時候一集，呢個係事實。